時候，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今日咧我就坐名少少啦，因為今日嘅主角唔係我，今日嘅主角咧就係我身後嘅幾塊長板，冇錯啦。今日嘅主角就係長板。點解我今日會開呢個長板嘅 topic 咧？其實呢個想開好耐㗎。咁因為咧我我自己買咗塊長板，咁有時會好多時會踩出街啦。跟住就發覺原來好多板友咧都未接觸過長板嘅。咁有次我直攞出街，直頭有個嗰啲侍應喺度望住，哇！點解佢塊滑板咁長嘅？其實都唔係好長嘅啫。咁因為佢未見過啲呢啲奇奇怪怪或者我哋所謂嘅正常滑板以外嘅嘢啊嘛。同埋有時咧我就算攞出去啦，咁好多板友咧都未見過，甚至未試過踩長板嘅，就唔知個分別嘅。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會攞多少少時間咧去介紹呢個長板啦。咁正式講呢個長板之前咧，咁其實我哋都需要有啲嘢嚟比較嘅。我會攞一塊花式板，我哋喺香港最常見嘅，我自己叫佢做花式板啦。通常就咁叫滑板 skateboard 啫。我哋所講一個 standard 嘅 skateboard 係點啊？咁多塊裏邊咧，我哋而家玩隱藏呢個係啦。迪卡龍冇記錯個 number 係叫做係 Compete 100啊，呢個係 Compete 100嘅。我會講多少少關於數字嘅嘢，大家留意啦。咁呢塊板咧闊就8寸，因為咧多數嘅滑板咧係喺美國嗰度製造，滑板來源都係美國啦。咁佢哋嗰邊咧仲係用緊英製嘅，即係寸啊尺啊，就唔係我哋用 cm 啊 meter 咁樣嘅。咁所以咧我講嘅嘢大部分都係會用呢個寸數啊。8寸乘31.6寸嘅呢塊板見到啦，好正常。一個 double kick symmetric 對稱板。碌啦，碌咧就係50，呢度有寫嘅，係啦52 millimeter。咁個硬度咧係99A 嘅。個 wheelbase 14.1寸。呢個就係我哋最常見嘅花式板啦，亦都係喺板場咧就見到。好 standard。點解長板會叫長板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同佢個長度有關嘅。我攞我最初買嗰塊去比較先。原裝咧就係 Arbor Genesis嘅44寸。好啦，好簡單嘅啫。長板就係比一般嘅滑板咧長。之前你講咗啦，呢塊咧31寸半。我下邊嗰塊咧唔使睇下44嘅，因為我自己都記咗個數啊。44寸長嘅。一般嘅花式板咧，我哋通常定個長度咧係大概30到33、4左右啦。長過呢個以上咧，都係會叫做長板嘅。好，咁長板有咩特色咧？長板有幾個特色嘅。闊度，花式板8寸。我呢塊咧10寸板嚟嘅。基本上可以話最闊㗎，最闊係去到10寸嘅。多數會9以上啦，9寸以上嘅闊度嘅。另一個唔同嘅，我睇睇呢個啦。呢個咧係花式板嘅 truck。你會見到咧嗰個傾偏咧，即係佢最大嗰粒螺絲帽啊，就會喺個轆後邊嘅。個斜度咧就係插呢邊係啦。
呢個就叫做normal 嘅 truck 啦。咁咧長板咧多數就會用 reverse kingpin 嘅 truck，RKP truck 啊，我哋叫做。咁咧佢個 kingpin 咧就喺前邊嘅，咁啊個軸咧就喺後邊嘅，係啦。咁點解會咁做咧？因為花式板佢追求嘅係靈活，咁但係長板咧佢追求嘅咧就係穩定，咁所以咧有兩個設計上面咧係會有分別嘅，唔同嘅取捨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啦，就係轆。之前講咗啦，呢個轆52mm，直徑52 mm， 咁佢個硬度咧係99A 嘅。咁我呢塊啦，直徑70 mm， 硬度78A， 佢個直徑咧係會比較大，咁啊個硬度咧會比較低。咁咧點解會有啲咁樣嘅？點解會要有啲咁嘅差別咧？咁我會大概講一講啦。好，滑板嘅4個大分類。咁啊，有我哋最常見嘅或者滑板公園啦，我就會用 park 嚟到去代表。另外啦，踩街咁我會用 street 啦。咁另外兩個分類咧，跳舞板同埋落山板。滑板嘅結構咧，大概就係呢4個，喺功能上面咧就係呢4個分類啦。咁我哋常見嘅花式板咧，其實咧佢就喺呢個公園板，即係 park 嘅極端嗰度嘅。咁佢所有嘅嘢都係為咗你喺嗰個滑板公園裏邊咧玩花式嘅。咁所以佢啲轆因為滑板公園啦，裏邊嗰啲地咧就好平好滑嘅，咁所以咧佢嗰啲轆就可以好細個，咁同埋咧亦都硬度咧亦都可以好高嘅。個 wheelbase 咧就唔需要好大嘅，咁啊可以個 wheelbase 越短咧，咁啊塊板咧就越更加靈活啦。呢4個 spectrum 咧常見，即係我哋見到花式滑板就係park 呢種啦。咁大部分嘅滑板咧都唔會喺好極端嘅位置嘅，但係佢哋咧其實咧各有一個特色同埋用途啦。咁啊我啊會盡量抽啲即係標誌性嘅嘢出嚟講嘅。好，咁啊掹第二塊出嚟先啊，我掹塊跳舞板出嚟先。好啦，呢塊咧係來自加拿大嘅Zenit 嘅 Judo， 咁啊佢係一塊跳舞板嚟嘅。大家見到個差別就係咁啦。呢一塊跳舞板咧都係44寸嘅，咁啊佢最闊嘅位置咧就9寸，咁就比頭先嗰塊咧係窄少少嘅。Wheelbase 29寸，記住呢個 wheelbase 咧。花式板咧係得14嘅，咁啊差唔多1倍嘅。咁個 wheelbase 有咩即係點解我哋要注重呢啲嘢？就係當你個 wheelbase 越闊嘅時候咧，塊板係越穩定嘅。即係如果遇到啲obstacle 嘅時候咧，大家個轆都係咁大嘅話咧，你個 wheelbase 越長，你所承受嘅震盪咧其實係越細嘅。咁啊又係 refer 翻你哋喺小學學到個三角函數啦。咁啊你個底越長咧，你浪一浪嘢咧，嗰個移動嘅角度咧係越細嘅。亦都係同呢個數學嘅 geometry 有關啦。咁你個轆越大嘅話咧，你就過呢個障礙物嗰陣時咧就越容易嘅。咁如果有踩過街嘅都知㗎啦，咁你攞塊花式板踩街咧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嘅，因為我哋香港好多嗰啲導盲磚啦，
基本上咧你過度盲鑽咧係死緊嘅。咁但係啦，如果你用一個大碌長 wheelbase 嘅，再加埋呢個碌嘅硬度係只係78A， 而花式版嘅硬度99A 嘅話，咁佢嗰個柔軟度個碌咧本身都會吸咗一部分嘅震盪㗎啦，再加埋佢本身闊啲啦，嗰個 truck 個闊度咧，呢塊咧係我見佢應該係7點，呢塊嘅闊度應該係7.5左右嘅啫，而呢個咧係冇記錯就應該呢個應該係9.5嚟嘅，咁所以嗰個truck 嘅闊度越闊，行車咧即係行板咧就越穩定嘅，咁所以啦，基本上一塊跳舞板咧攞嚟行街嘅話咧，就絕對比起呢個花式板穩定得多。咁雖然我所講呢個係跳舞板啦，但係其實咧佢唔會完全喺跳舞嗰方面嘅。咁佢其實咧亦都好適合行街嘅。咁啊跳舞板同花式板仲有咩分別咧？咁啊呢個要睇一睇個 cam 先睇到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講板身嗰個concave 嗰個程度啦。咁咧花式板咧，佢呢一個弧度咧係比起呢個跳舞板咧係大嘅。咁點解？因為跳舞板咧，你喺上邊走板啦、做動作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就越平越好嘅。咁但係啦，花式板啦，你唔會做呢個走板嘅動作啊嘛。咁同埋花式板咧係會做多啲急轉彎嘅動作啦，而呢個跳舞板咧係比較少咁做嘅。咁所以咧個弧度大咧就可以即係左右轉向嗰陣時候咧，就可以兜一兜住你個人。咁但係咧，跳舞板就唔會啦。如果你跳舞板玩側剎嘅話咧，隨時就咁碌咗出去㗎啦。好啦，落山板呢塊咧係Kryptonic 嘅落山板。咁但係咧，由於我買細咗嘅關係咧，咁所以其實佢係比較適合呢個細路仔嘅。咁對於我嚟講咧，就太過細塊啦，咁啊玩唔到噶嘛。我亦都即係甚少有機會玩落山嘅，咁所以咧，因為買翻嚟咧都係做 reference 啊，簡簡單單攞嚟比較下嘅啫。好，咁啊，大家都係睇翻個 concave 啦。個 concave 同呢個落山板比較，你會見到咧，佢呢度有個好大個凹位嘅，好大個三角凹位嘅。咁佢就預你隻腳咧就放喺度作，三面咧就包實你隻腳嘅。咁啊睇翻花式板啦，花式板咧雖則佢都有，但係個程度咧就冇咁高嘅，即係嗰個 concave 嘅程度冇咁高啊。呢個咧就一個窿咁包喺度，咁另一個窿咧就係預你隻腳擺喺度嘅。咁你玩 slide 嘅時候咧，咁呢兩個位咧，佢嗰個凹位咧就發揮作用啦。咪係個凸位發揮作用，咁咪凹呢個只係踩咗去凹位咧，咁呢啲位咧就可以好用力咁壓落去啦。咁如果你喺呢啲位壓落去咧，你有機會，因為呢個突出咧就唔係好多嘅啫，你隻腳有機會跣走啊。咁呢個因為呢個凸起就好多咧，咁你跣走嘅機會咧就冇咁細嘅。咁同埋外形上邊啦。普通嘅我哋見到花式板啦 ，double kick 啦，咁呢塊咧就唔同啦。呢隻咧就叫做drop down， 即係跌落去嘅。咁呢個 drop down 咧，佢係坐低咗起碼1寸嘅。咁所以喺高速行駛嘅時候啊，又或者落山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即係低咗1寸嘅重心咧，咁個重心更低咧就更加穩陣啦，咁啊更加適合呢個高速行駛嘅。好，咁啊又攞下一塊啦。花式板同長板好唔同嘅地方咧，就係花式板咧就係 symmetric 嘅設計啦，咁就即係我哋所講左右前後對稱嘅。
咁啊，長板咧就會有啲奇奇怪怪嘅設計啦 ，asymmetric 嘅設計啦，即係唔對稱嘅設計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塊板個板頭板尾咧係唔同嘅形狀嘅。我呢個最闊嘅位咧係有9寸嘅，但係板尾嗰度咧就會收一收咗嘅，去到5寸半嘅啫，仲窄過呢個花式板嘅。咁其實呢啲板係即係點解會做成咁嘅形狀咧？佢就做成好似即係衝浪板咁啦，即係 surfing 咁樣噶啦。咁佢巡航板咧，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去向前嗰個 momentum， 同埋你只係會向一個方向踩嘅啫。咁如果後邊嗰個 kick 咧係輔助嘅，即係俾你可能做一兩下 ollie 啊，跳上啲樓梯嗰度啊，跳上跳落樓梯啊。咁但係咧就唔預你特別做好多嘅 trick 嘅。咁所以咧佢係以巡航穩定為主。咁啊轉彎靈唔靈活咧就一定冇咁靈活㗎啦。哇，好鬆啊呢個！咁同埋佢個頭咧。佢個頭亦都做得比較平嘅，你攞嚟 ollie 咧，其實都幾有難度啊！你會見到啦，Racer 咧有少少斜嘅，碌嗰啲障礙物嗰陣時咧，佢有你個斜度大啲啦，咁就容易啲碌過嗰個障礙物嘅。咁啊，睇翻花式板啊都幾平嘅。咁啊，如果你有留意開咩 Goring Trucks 嗰啲咧，佢報稱咧有一隻係50度，即係50度角度嘅truck 啦。咁啊，佢就話嗰個角度特別好啦。咁啊，由於我冇入手啊，所以我亦都冇研究過。咁佢哋係專家啦，咁我都相信咧呢個角度咧係會有呢個影響嘅。係啦，咁就講講個形狀啊。點解巡航板會係呢個形狀咧？就係佢會特別做得多呢個 carving 嘅動作，再有啲板咧係再有啲條尾嗰啲係 pintail 啦，咁啊係方便你做carving 嘅。咁啊好多 pintail 咧，亦都係甚至連尾嗰個 kick 都冇埋，即係平咗嘅。咁啊睇埋我哋另外一塊即將出價嘅巡航板啦，係啦 asymmetric 嘅 design， 咁佢後邊個 kick 咧係比較長嘅，咁啊前邊個 kick 咧係比較短嘅。冇乜錢買滑板嘅人咧，就會好想追求一塊 all around 嘅板，即係全能板咁啊！又每樣嘢咧都做到嘅。好啦，呢塊應該係我買翻嚟最好嘅一塊二手板啦。咁啊 ，original skateboard 嘅，呢度寫咗噶啦 ，PK Apex 40 double concave。咁啊，你可以上網 search 翻去嗰啲 specification 啦。咁啊，呢塊板咧40寸長嘅。點解我會咁崇尚呢塊咧？咁我哋攞出嚟啊！咁啊，呢啲板啦，咁佢係 special design 過啦。咁啊，你會見到，即係你睇落咧，佢雖然都幾平嘅，但係其實咧，佢係做咗個double concave 嘅。佢呢度咧，其實有一個 drop down 嘅位置喺度，咁啊 drop 咗大概1/4寸。咁啊，1/4寸就好似唔係好多，但係你踩上去咧就會明顯嘅分別。咁你左右轉彎用力嗰陣時咧，你又會感覺到係踩得實好多噶啦。同埋呢塊板咧，佢個頭尾嗰啲角度咧，又係特殊設計過嘅。佢就做翻同花式板一樣咁樣嘅角度嘅。嗰個角度咧，其實大家唔差好遠嘅。咁但係啦，由於呢個 kick 佢嗰個 curve 咧係一個 graduate 嘅 curve， 而呢一個咧係一個fixed angle 嘅 curve 嚟嘅，直好多嘅。呢個咧係彎彎兜兜地嘅。佢哋上螺絲嗰個位置，你見到呢個係上得前啲嘅，呢個係上得後啲嘅。咁所以做 no comply 嘅話咧，呢塊係做唔到嘅。呢塊就做到啦。呢塊我試過一做咧，就塊板唔知飛咗去邊嘅。
玩 downhill 都冇問題嘅。咁啊上一手個主人咧就好明顯係攞嚟玩 downhill 嘅。咁樣一拍埋咧，你就會見到嗱，佢個前 truck 咧好正常嘅，咁但係佢個後轆咧好明顯係你見到斜咗落嚟啦，因為咧佢玩 downhill 玩 sliding 咧就會將個轆喺呢度咁好大力咁壓落去嘅。咁啊由於壓得多嘅關係咧，咁啊呢個長方嘅轆咧就變咗梯形啦，係啦。咁啊你就會知道啊上一手就唔係玩 freestyle 係玩 downhill 嘅。咁即係話其實呢塊板我哋攞翻個 spectrum 出嚟睇啦。除咗跳舞嗰方面，因為佢個頭尾比較窄啊，咁啊跳舞咧就唔係咁適合之外咧，其實係可以玩好多花式啦，落街又得啦，玩 downhill 咧都得嘅。咁呢個咧就穿透板。穿透板咧即係點解會做呢個穿透板咧？穿透板就係將你塊板放喺嗰個 truck 落少少嘅地方，咁你個成塊板咧個重心咧又係會更加貼近地面，更加適合呢個轉彎嘅。咁所以咧踩上街嘅話咧，呢塊 Arbor Genesis 咧係比起呢個Apex Double Concave 咧係好踩嘅，同埋呢塊 Arbor Genesis 佢個彈性咧係比較高，呢個咧彈性比較低嘅，咁所以咧過障礙物啊或者啲路面唔係咁平整嘅時候咧，呢一塊係可以保持到一個更高嘅速度，咁啊轉彎嘅性能係更加好嘅。好啦，作為一個長板嘅 user 啦，我都一直有個疑問嘅，但係又唔係好敢試嘅，就係呢個長板落場啦，即係落去 skate park 嘅時候咧，到底會唔會炒粉嘅咧？咁呢樣嘢其實我好想知咧，但係我冇理由自己落場試咁傻啊，同埋我幾塊板我冇理由逐塊板大概啦。咁難得有個機會，我自己整咗個 ram 仔，喂，就即管試下睇下會唔會炒啦。好啦，嚟啦！跳舞板睇下會唔會刮底啊！細嘅箍繩板都冇問題啊！落山板，我冇刮頭喎，冇刮頂喎。Apex Double Concave 係冇問題嘅，到最有可能刮底嘅箍薩啦。一樣冇事。咦？咁真係證明大部分嘅長板咧，落去呢個滑板場嘅話咧，都可以照玩 boost 照玩波啊，照玩嗰啲 ram 嘅成嘅。但係呢度有一樣嘢我試唔到嘅咧，就係刮底嘅問題啦。刮底呢個問題咧，就要落翻去場嗰度咧。有得試啦！好啦，講咗咁耐啦，咁啊其實如果你諗住買長板嘅話咧，其實邊一樣先係最緊要？即係咁多款設計裏邊，邊一樣係合你自己嘅咧？咁啊，其實最緊要咧就係睇翻你個需求嘅。咁如果你踩板淨係去拍踩嘅話，就唔會落街嘅話咧，基本上咧你係唔需要買嘅。咁啊，因為而家嘅即係花式板咧，就非常之咁適合呢個喺 park 嗰度踩嘅。咁啊，落街咧就即係起碼你最少都要換咗個轆先啦。咁啊，睇下你會唔會玩啲dance 嘅 tricks 啊，又或者玩 downhill 啦。咁啊，咁就會決定翻咧，你嗰塊板個弧度係 U 字啊、平啊、W 啊。咁啊，你自己揀翻啦。咁啊如果你去街去得多啊，或者要長，好似我咁板出板入啊，長期踩板，即係長時間踩板嘅話咧，咁就盡量買翻啲個身長啲嘅板啦。咁啊會輕力少少嘅，咁啊穩定性亦都高啲嘅。咁啊雖然話長板嗰個轉彎能力冇咁高啫，咁但係咧其實都好靈活嘅，只要你較翻鬆啲個 truck 嘅時候。即係喺香港啊，玩 downhill 嘅咧，其實唔多嘅。雖然我知道都有咁啊，但係香港嘅路咧，實在係好差啦。好最大嘅問題就係多車，你根本好難玩 downhill 嘅。
跳舞板咁啊，都有啲人玩嘅，但係又係個場地問題啦，我相信。咁啊，不過以我所知咧，都多女仔開始玩跳舞板㗎啦。咁啊呢個你會見佢哋攞啲好長啦。咁其實我呢塊44寸咧已經唔算係長啦。咁啊有啲47寸啊、50幾寸嘅跳舞板都有嘅。係啦，咁啊，基本上咧 longboard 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咁啊，睇下你自己有冇需求買一塊長板啦。咁啊，睇下你應該係視乎你落街即係踩街嗰個程度多唔多。如果你多踩街嘅，咁啊，我都建議你買一塊長板嘅。始終香港地嘅行人，就算行人路都好啦，嗰啲地都好多陷阱啊，就係你導盲磚啊，都已經可以玩死你啊！好咁啊，希望大家了解即係自己嗰個需求啦，咁啊可以揀到自己得心應手嘅板啦。好，就係咁多先，多謝各位。